同埋離開咧，係一個好重要嘅信息，亦都俾到國際社會，香港玩完啦，一國兩制係真玩完。我就係冇咩遺憾嘅，我遺憾就香港，即係唯一咁講，香港冇真係有普選，而香港人本來係值得有普選。咁你嗰個治港政策呢廿幾年係做錯咗。判斷錯了，用你一個錯誤的系統聽不到真是香港人的意見，沒人想過送中條例原來可以發展到全香港這樣玩完，也沒想過林鄭月娥原來做特首，因為她的性格的缺陷和她一種的自大又可以說無知又得，是可以玩到香港這麼慘。我都是一笑置之，嗤之以鼻。我没有权的 ,OK。我想我还有些用的。起码我容易啲看穿什么是滥权，什么是不公义。就算我是一个律师或者一个市民或者一个区议员，那我都可以讲的嘛。香港加油，香港加油，齐上齐落，齐上齐落，香港加油，香港加油。辞职抗议他，也都等全世界的知道是原來一國兩制真是玩完了，連一些據理力爭、寸土必爭的泛民議員都要離開，冇曬空間。我更加啦，早29年我的本分，即係無論英國老時代到回歸20幾年，咁我就覺得我盡了責啦，我每一次選舉，我都問自己，我係咪要繼續選呢？我仲有冇嘢可以為市民做呢？为市民讲呢，如果唔得咁其实要走㗎喇。今次我哋係一定要俾到北京好强烈嘅信息。就算以后你唔俾我参选，我亦都未必会参选。咁但係你要付出咩代价，唔係淨係声誉嘅代价嘅。可能有好多实际嘅后果嘅。咁佢自己要衡量。